各位大家好，知唔知一支阻燃器入面係乜嘢構造呢？今日我哋就要拆解呢一支火冰960 ml 嘅阻燃器。事不宜遲，邀請師傅傑哥同我哋示範一下啦。原來一支滅火筒係有咁多細節同埋部分嘅，所以記得千祈唔好自己拆開。若果你手上有任何過期或者需要回收嘅滅火筒，歡迎致電21140500。即刻上 www.firexfire.com 選購合適你嘅產品，防火易，保護家庭話咁易。